大家好啊！有個朋友就問咧，好正經咧呢個問題，Cosmos 是否玩完？我會覺得佢有好有唔好啦。呢個 project，好嘅地方就係其實佢之前鋪咗好多路去 build 佢個ecosystem，而其實同其他好多唔同嘅layer one 嗰啲 project 係唔同嘅。佢又唔想用錢嚟到吸引嗰啲 developer 去 build 嘢嘅，即係能夠解釋就係佢本身嗰套技術係好用啊嘛，就佢唔需要通過話要俾好多資助俾嗰啲人過去用佢 Cosmos SDK 去 build 嘢。咁所以而家應該有幾百個 project，即係幾百個區塊鏈啦，其實係用 Cosmos SDK 去 build 嘅應該。咁日後就慢慢地連埋一齊，其實而家都連起咗好多啦，通過 Cosmos Hub Osmosis 咁樣去連埋去。咁嚟緊仲有個，其實已經出咗啦，其實就係 ICS 啦 Interchain Security，就可以你啲 project 就唔需要去並聽啦，去發展自己個驗證人嗰個社區，就直接喺 Cosmos Hub 上面成為一條佢叫做 consumer chain， 就可以直接用到 Cosmos Hub 嘅 security 喺上面營運作咁樣嘅。咁其實有兩個幾焦點嘅 project 都已經係咁樣去運作啦。咁就包括Neutron 啦，即係我哋都有投資嘅。另外就係 Noble 啦 ，Noble 就遲啲會有個native 嘅 USDC 喺上面發行啦。咁呢個係佢嘅 Cosmos 嘅好處。唔好嘅地方就係佢之前咧就太少關注咧個資本操作，係啦，即係本身嗰班發起人太過理想啦。咁所以其實佢就唔係話有好多啲 VC 咧就聯埋一齊去群星拱照咁樣去撐起佢個市值。咁不嬲一直都係有個 market 自由流動嘅。佢甚至係一開始上市嗰陣時咧，隻幣就係冇同任何嘅 centralized exchange 去傾嘅。呢樣嘢係 Binance CZ 親口講嘅喺佢 Twitter 上邊。佢話佢都未見過一個咁嘅 project，即係唔同 CEX 去傾掛牌嘅，係啲 CEX 自己主動去幫佢掛牌呢隻 Atom， 所以佢唔重視呢啲資本操作市值管理咁就久而久之咧就不斷咧喺市值上面就落後他人咁就會令到其實而家喺 crypto 上面其實好多時都係講錢啊嘛，講回報，講個幣價啊嘛，佢就睇落去就好似嗰啲莊家啦就少啲去炒作呢隻幣啦。咁 anyway 咁呢隻幣本身其實個成交都好大嘅，所以佢係靠自己個實力去organic 咁樣做出嚟嘅。而家呢種咁樣嘅市場嘅關注度但係就係咯，佢之前就冇做一啲好認真做資本操作、做市值管理，就會衍生到而家咁樣嘅情況。另外就係一個我認為大家要關注嘅就係佢 inflation 啦，因為佢係採取一個相對而家行內比較高嘅 inflation， 就有15%。咁你計翻佢而家總供應3.6億 Atom， 咁如果一年15%咧，就講緊5000幾萬粒 Atom 一年新增。咁你用7個幾嚟計嘅話咧，其實佢要有4億美金淨流入呢隻幣先至可以吸納到呢啲新增出嚟嘅 inflation 嘅 Atom 咯。呢個就要大家要留意咯。所以其實佢會尤其呢啲熊市啦，就佢持續個沽壓都會好大嘅，因為嗰啲攞 staking reward 嘅人咧，就好多時都會繼續係咁沽出嚟嘅，因為其他跌咗嘛，即係佢跌完之後，其實佢賺完啲 Atom， 其實佢哋從佢個組合配置咧，佢都想將 Atom 換咗去第二啲嘢度啦。因為對佢哋嚟講，呢啲 Atom staking reward 其實係佢嘅收入嚟噶嘛，即係攞完啲收入就換第二啲嘢，就係一個好情有可原嘅資本操作組合管理嘅方式咯。所以呢個inflation 係會持續困擾住 Atom 嘅。呢個就同佢嗰個通證經濟嗰個設計有關咯。所以其實佢係有好有唔好啦。
大家就要從呢方面去諗。